想問下咧，而家你嗰個事業咧，即係嗰個嘅成就即係大家都睇到嘅，即係爭相嘅訪問都已經係一個即係標示嚟㗎啦。你會唔會而家係你最好的時光？幼稚園都好啊，小學、中學啊，然之後讀設計啊，然之後啱啱出嚟做嘢商台啊，嗰啲時光全部而家諗翻起都係正嘅。我覺得好正常嘅，人嘅構造係咁噶嘛，永遠對一啲熟悉嘅嘢係有感情，而熟悉嘅嘢永遠係過去咗。你喺個腦擺得越耐越多年嗰啲嘢，你為之越熟悉。懷舊就係咁嚟，所以點解大家覺得80、90年代啲歌好聽啲？可能係另外一個原因，就係因為懷舊病發作啊嘛，大家。我就係呢啲咁嘅病人咯，又係，所以我覺得以前嘅都好好啊，而家又 OK 咁咯。事業嘅成就唔會係你決定，即係你嗰個時光好唔好嘅？可以係之一咯，但係又絕對唔係全部啦，一定。係咁，其他係啲咩元素去令到你覺得呢段時間好唔好咧？覺得其他娶老婆會唔會係好嘅時光咧？哦，咁問好難話唔好喎，大佬。咁啊真係好，真係好。屋企人咯，係咯，真係，又係好時光啊，都係。其實真係，就算係無論幾時都好，而家尤其係工作有陣時，你少不免都係有啲唔開心。翻到屋企係最舒服、最好嘅時光嚟，真係。就算對住呢個要你着衫、要你飲湯嘅媽媽都係最好嘅，都 OK 嘅，真係。